石頭咧會比較濕少少嘅。魚咧都係可能林村河啦，比較容易啲常見啲嘅魚類啦。咁都係原其他種類嘅生物嚟嘅。哦，係啦。咁你冇戴眼鏡，咁依家就屈落去，係啦，咁樣屈落去。咁我哋見得到有蜻蜓啦，我哋有豆娘啦，個地方。咁有好多自然環境嘅資源咧，其實我哋係呢本咯，我呢本我都明。珊瑚喎，又嚟啊！